格仔啊？呢個咁你4個效果唔好啊。係咯，先話出嚟。唔知幾啦。佢唔識玩男人，佢除咗基佬之後，佢都唔識玩。呢男唔係男人嚟㗎，加人女人嚟㗎嘛。唔係啊，但係出埋個頭係男人嚟㗎嘛。除咗個頭咧，冇唔玩個頭咪得咯。我頭一次，我頭一次啫嘛。哦，應該咩鏡頭我更加唔識講我哋啊！最尾先執啦。個頭呢住我，好似冇咩。我頭一次㗎嘛。我第一次聽，我唔玩個頭。唔知。頭呢個真係所以阿英有法拉喎，但係。我從來未聽過呢個。係。我呢翻先，我呢翻先。哇！屌，有啲咁伏嘅嘢嘅喂。做嘢街度。嗰啲心知承受嗰啲 friend，點會咁㗎？哇！朋友啊！屌！哦，食 K 啲貨，食蕉啦！咩人過嚟㗎？菠蘿哦，睇你兩個入嚟啦。嚇？唔係我開完㗎啦。佢開完。係咯，你而家開咗嘛？未開。係我開完㗎啦。係咁咩？開完㗎，但我啲料喺度，我喺度啊。好，又大工程有用。出籠都仲有用，我知啊。呢張冇。誒，有張即係飛鳥自己都用唔到神奇嘅豬豬喎，好勁喎！講嘢啊！入邊呢些係雷文啊！佢點樣搞啊？即係飛鳥自己都用唔到。呢些入邊得一個佢用㗎，呢些成個點樣做到呢張嘢？飛鳥自己都玩唔到。屌，都係雷文。歪撚咗喎！喂，食咗個金閃位啊！屌！喂，係我學多件事，世界嘅飛鳥。但係我學多件事。飛鳥自己都用唔到。淨係要天㗎，飛鳥自己都用唔到。我叉住㗎都飛鳥仲用唔到。我一定要順手。誒，閃喎，可以，每樣一張。日文冇事，有咩水？咁樣水，誒，OK 喎，誒一定有張，一定有一定有病。有機會有張大大包。截呢個。一定有張大包。㗎嘛。會可以。歪撚咗法拉50蚊啫喎，屌廢張，啊！係啊，傷心啊，中咗張稅啦，可以相水啊！哦，心碎係，不過。